啱啱開完首次個人演唱會嘅 AGA， 同本康做專訪嘅時候，講到自己自從做咗幕前之後，已經冇拍過拖啦。咁即係有成3年喎。講到佢新歌《估錯》，係講兩個失戀嘅人相遇，因為寂寞而當大家係水泡咁走埋一齊。身為唱作歌手嘅佢，就否認係自己嘅真實故事。咁有冇試過有男仔當你係水泡先？揾我做水泡，希望冇啦，希望冇啦。暫時嚟講經歷過嘅以我所知應該冇嘅，咁就都幾慶幸。其實一路以嚟遇到嘅男生都即係幾對自己幾好嘅，算係咁，所以都好彩遇到呢啲人。而家冇啊，而家冇啊。之前有啊，係啊，咁就但係因為唔係。有傳林德信同埋緋聞女友從江麗娜分手未夠3個月，就同佢傳緋聞啦。究竟林德信係咪將佢當成水泡呢？哦，咁我估錯下先得㗎，但係冇嘢嘅。我諗佢哋都係我諗我同 Alex 不嬲都係好朋友嚟嘅，好朋友嚟嘅。咁就所以其實都幾搞笑，因為我哋識咗咁多年先知而家傳緋聞。咁你嘅擇偶條件係咩先？唔好憎音樂咯，或者係中意我寫嘅歌咯，係啊，同埋我諗健康啦，健康同埋開心啲咯，係啊，呢樣嘢好緊要嘅，我覺得。最好唔好啦，係啊，最好。係啊，因為我唔食煙嘅，酒我都好少嘅，咁所以就。我諗都冇乜所謂，as long as 係健康 style 啲咯，係啊，我中意啲人比較正面啲嘅。